各位好，各位好，137隊員大家好。喂，係啦，嗱，輿論，你對於我哋呢隊咧係絕無僅有嘅中場球員，你覺得我哋啲球隊咧喺邊方面協助你令到你覺得咧進攻方面更加 smooth 啲嘅咧？你有咩建議咁樣啊？最要改善梗係我自己啦，係咪先？但係足球唔係一人球員嚟個，唔係一人球隊嚟個喎，需要其他隊員咧支援啊咁樣嘅喎。呢個有賴長哥同呢個軍佬嘅戰術發揮啦，睇下佢哋下季安排啲人陣式啊，睇下有咩新鮮感啦。嗱，其實呢一個問題咧困擾咗同軍佬都一段時間㗎啦。嗱，你係中場，但係中場有分進攻同埋防守嘅，咁你覺得自己放喺防守方面好啲，定進攻方面好啲咧？其實？呢期我相信我角色係做進攻多啲會好啲，即係其實你喺進攻方面係比較得心應手少少嘅，好啲啦，可以俾我啲直線啦。係 OK 啦，係嗱咁啊都唔好阻等咁多時間啦。仲有條問題啦，你對而家新嗰嘅球季就嚟開鑼啦，咁你對於球隊有咩抱負？覺得邊方面需要再改進下咁樣嘅咧？嗱，我哋137咧，其實今季成績都唔差，因為我哋喺次循環咧攞到季軍嚇，恭喜晒！咁我哋咧即係加把勁，下季咧嚟緊。睇下可唔可以再染指3甲嘅位置，係嘛？睇下有冇其他新兵啊幫手啊！陣容方面我都好滿意啊！我哋啲現成啲球隊多啲嚟啦，多啲嚟出席球賽。咁啊係嘅，目標啊定得越高，理想越大，咁啊更加好嘅。不過大家都要量力而為啦，唔好整傷自己。大家踢快樂足球啫係嘛？好多謝晒娛樂。足球好，多謝，好。